收睇視頻嘅你，如果有打算去日本旅行嘅話，酒店你已經揾咗未呢？有冇好頭痛？唔知去住邊度啊？咁呢，接下嚟呢，你一定要收藏我呢一個視頻咯，唔係一陣間你揾唔到我啊！以阿添成日過日本嘅經驗呢，咁以下呢，呢一個連鎖酒店我一定要推薦俾大家嘅，就係Ryogo Inn啦。Ryogo Inn呢已經喺日本呢已經超過咗有360間嘅分行啦。咁佢唔止嘅，因為佢係不斷咁樣增加中。日本呢有47個省呢已經係有佢個分行啦。我要分享呢一間嘅連鎖酒店俾大家呢，係因為呢間酒店呢，佢嘅特色就係佢會係好靠近火車站嘅。遊客嘅我哋嚟講啦，呢個真係非常之方便我哋出入噶，係咪？起碼唔需要行咁多步啦嘛。大家都會知道，而家喺日本呢，如果你搭的士係超級貴噶，係咪？如果你揀嘅酒店你好靠近一個火車站嘅話，真係俾你慳咗好多腳步噶。有嘅，佢係行會員制嘅，咁咧你哋可以 download 佢嘅 app， 然之後註冊一個會員，然之後你喺嗰度 booking 嘅話咧，你瞓10日咧，佢送到你1萬係免費噶，而且係佢哋個 management 係非常之好噶，佢哋個環境係非常之乾淨，重點嘅就係包埋早餐，連早餐錢都要慳埋啊！喺呢個酒店睇你介紹到好似唔錯喎，咁你幾時又再過去啊？我6月就會過去噶啦。 6月唔係好熱？唔驚，因為我有準備咗一個武器。就係我身上着緊嘅呢一個真有效咁抗 UV 冰冰冷冷彈性仲好舒服嘅防曬衫啦。透氣網紗設計，防曬唔翳焗，吸濕快乾，設計風格非常之貼身啦。佢入邊係有一個小袋仔俾你在意嘅。佢哋嘅酒店房咧唔單止咧包埋早餐哦，仲有佢哋咧仲提供咗嗰個免費嘅 coffee。OK， 我哋不斷可以係免費攞嚟飲過。咁嘅嘢唔好忘記啊，分享俾你個身邊個朋友啊！